你好啊。你好，小姐姐，聽到嘛？聽到啊，你男人嚟㗎喎。係男人嚟嘅。你有咩心事啊？定係想同你傾傾啊，傾咩啊？因為想傾傾我家事，因為想嚟幫我勸勸我老婆咧。你結咗婚㗎啦？結咗婚㗎啦。搵你老婆做乜嘢啊？就因為咧咁樣嘅，我阿媽而家身體又唔係幾好，有少少輕微嘅中風啦。好彩咧都發現得及時。咁我阿媽而家一個人住，咁我日頭要做嘢，就冇可能一日到黑都望住佢啊嘛，係嘛？點解一個人住嘅？佢而家一個人住，因為聽我講先，因為我已經結咗婚噶啦。我家姐又有家庭，我阿媽幾廿歲噶啦嘛，係嘛？咁佢同我阿媽咧就有啲矛盾嘅。有咩矛盾？其實唔怕講你哋知啊。其實我係二婚嘅。一婚咧就生咗兩個女，咁後尾冇辦法啦。原先個老婆咧佢唔願意再生，咁大家咪分開咗咯，咪離咗婚咯，係嘛？即係挨極都唔生啊？係挨極都唔生，就冇辦法，挨極都唔生，所以冇辦法。咁後尾我而家就娶到而家嘅老婆咧，佢都係二婚嚟嘅，佢都帶咗個女嘅，咁樣嘅。咁你咪三個女？係啊，三個女啊，所以三個女咯。咁我家姐咧同我媽咧又好恨我哋有個仔咁樣。咁而家我呢度，而家我本身我有兩個女啦，加埋我而家嘅老婆嗰度一個女，抵埋我呢個三個女啦，係嘛？咁我而家嘅老婆咧，而家又有咗啦。多謝你阿拉。有咗，有咗後尾去嗰度檢查啦，檢查出嚟又係女嘅。笑先啊，你仲咁女咁你咪四個女咯。咁咪哭笑咯，所以而家都麻煩咯。可以笑的話不會哭，嗰啲話。笑姐姐，你唔好笑我啦，真係，我而家同你講我啲心事先啦。咁我發現呢個情況之後咧，咁我阿媽就諗住想落咗佢。你阿媽諗住落咗佢啊？你阿媽陀啊，定係你嘅老婆陀噶？我阿媽諗住叫我而家嘅老婆落咗佢，咁我而家嘅老婆死都唔制。咁我阿媽就好迷信啦，就偷偷去啲神婆嗰度啊，就買啲轉胎藥俾我老婆食。當時我都唔知道呢件事嘅，但係食到第7個月嘅咧，老婆就發現咗啦。咁發現嗰個胎咧就已經冇胎心啦，咁就胎死就腹中。咁係邊個整嘅導致嘅？咁係你阿媽導致定係點啊？我阿媽偷偷買嗰啲神婆嗰度買啲。咁你覺得你唔係啊？轉胎藥而家有轉胎藥嘅咩？有噶，呢啲我都唔清楚。反正佢呢啲老人家。咁你又話有？咁你都唔清楚，你點會話有咧？佢哋知道噶嘛，老一輩嗰啲人知道噶嘛，我肯定唔知啦，係嘛？我肯定我啲中年嗰啲肯定唔知，老一輩嗰啲好興呢啲嘢噶嘛。點會興咧？我都冇聽過，我係喺你嗰度聽過嘅啫，哥哥。轉得性別嘅咩？唔係啊，轉胎即係落噶，即係落咗佢，唔係嗰個意思，你可能唔理解，明嘛？你繼續講啊。阿哥哥，我覺得你係唔理解啊！轉胎即係轉男轉女啊！咁樣係嘛？即係佢意思話就後尾就。如果佢話落嘅仲抵死，即刻去坐監，你個老母。咁樣係嘛？咁樣都，反正唔好爆出去啦，係嘛？點唔會爆出去啫？你自己講噶啦。所以嗰啲咪匿名同你連線咯，係嘛？就而家想你幫我解決呢個問題咯。解決啲乜嘢啊？你轉胎定係打胎？我同你講，如果你轉胎咧，我話俾你知，你打又死，你轉又死噶啦。轉係轉唔到嘛，唯有打啦，係嘛？唯有打嗰啲咯。你講啊，係嘛？跟住咧嗰個就打到佢，跟住俾我老婆發現，第4個月咧就俾我老婆發現咗咧，後尾就我老婆就就胎死得腹中嘛。後尾我老婆咧情緒就唔穩定，就因為呢件事咧就打咗我老母，跟住我兩個家姐就知道呢件事咧。咁你話第7個月？第7個月發現咗嘛，就胎死啦嘛，跟住
俾我老婆發現咗啦嘛，佢就情況就好唔穩定，情緒好唔穩定，就因為呢件事咧就發脾氣，仲打到我阿媽。咁當時我兩個家姐知道呢件事啦，知道我老婆打到我阿媽啦，佢哋兩個又過咗嚟，又打到我老婆。跟住我老婆又過咗嚟咧，又話就發爛渣啦，就話我媽如果唔搬走嘅話就報警，話我阿媽謀害佢。咁你阿媽係咪謀害佢啊？呢啲老人家嗰啲心態咧，就我哋好咩嘅，好難明嘅。好難明，但係你阿媽傷害咗人喎，真係嘅。傷害咗人，啲老人家啲思想係比較咩噶嘛，比較封建啲噶嘛。咁你封建啲，咁你傷害咗人嘅，咁啊君天子犯法與庶民同罪咯咁。啲老人家你可以追究得咁多嘅咩？係咪先？點解唔可以追究咧？我一個肚活生7個月，話冇咗就冇咗，點解唔追究啊？追究都冇辦法啦，係咪？追究佢咁大年紀，你可以追究佢咩咧？坐監咯，做乜嘢啊？坐監咯，你唔知嘅咩？講我老媽子嚟噶，我忍心俾佢坐監咩？小燕姐姐。咁你忍心等你老婆7個月個肚冇咗咩？唔忍心都冇辦法啦，而家啦，已經既成事實，已經係嘛？既成事實咧，都冇辦法可以改變咩啦？哦，你仲喺度玩銀仔先啊？冇玩銀仔啊！而家我聽到你嘟一聲，我聽到你玩緊銀仔喎。呢啲心煩嘅表現啫，而家就心煩氣亂，而家心煩嘅，你唔好玩銀仔啊。OK，而家唔玩，而家同你傾偈咯。咁反正你聽日講埋先啦。佢而家就我兩個家姐知道我老婆又打到我老媽子，跟住佢哋又過嚟打到我老婆。咁我老婆就講啦，如果我媽唔搬走，就報警話拉佢，話阿媽謀害佢。咁我老婆當時咧就好嬲，仲鬧咗我兩個家姐。咁我媽又嬲啦，見佢鬧我家姐係嘛，就攞你啲屎啊尿啊就淋咗我老婆。咁後尾冇辦法啦，我唯有叫我老媽子搬翻老屋住啦，因為我老土屋噶嘛。點解佢要攞屎嚟淋你老婆咧？就因為佢俾嗰啲藥偷偷俾我老婆食。唔係啊，你阿媽淋屎啊！你啱先話你兩個家姐走過去打你老婆，唔係你老婆打你兩個家姐，你阿媽攞啲屎過嚟淋你老婆啊？係啊，因為我老婆鬧咗佢啊嘛，鬧咗我兩個家姐啊嘛，當時啊嘛，明唔明啊？淋咗我兩個家姐嘛，當時咪嬲咯，我嬲咪攞啲屎淋咗佢咯，咪咁樣咯。點解佢唔淋你嘅？唔係我鬧佢啊嘛，佢點解會淋我咧？係咪先？你仲笑先啊？其實應該要淋你噶。我知道淋我啊，但係佢淋咗佢，事實係佢淋咗佢，唔係淋咗我咧。係啊，你應該你自己去淋或者自己去食，你明唔明啊？我知道係我錯。你要當住你阿媽面，你淋我老婆嘅，我食咗佢，你信唔信啊？嗱，你要咁樣啊嘛？你話俾佢知我中意食屎，你一淋我老婆，我即刻食晒啲屎佢。你明唔明啊？明啊！你話我中意食屎嘅，其實我，你笑乜嘢啊？好無奈啊！係啊，我唔中意食飯噶，我中意食屎。我食完屎咧，我屙啲飯俾你食啊，老母。所以而家咪煩咯，而家就煩咯，煩呢件事。煩乜嘢啊？煩你冇食屎，所以你冇屙飯俾你老母食係咪？又唔可以咁樣講我老母嘅，係咪先？咁唔講你老母，一係講你家姐咧。你家姐兩個中唔中意食啊？佢就肯定唔中意食啦。點會唔中意食咧？你走去人哋嗰度淋屎咯，係咪先？你應該食晒啲屎佢，然之後屙翻出嚟，然之後挖俾你老母同埋你兩個家姐食咗佢，等佢快高長大先啱噶。唔可以咁殘忍嘅，即係始終係自己屋企人親人係嘛，又唔可以太殘忍嘅呢啲嘢，真係。殘咩忍啫？我情願自己去受呢啲難，都唔俾自己。咁你點解唔去食咗佢呢啲屎？食咗佢冇意義啊！改變唔到點會冇意義咧？香啪啪，點會香咧？咁點解會唔香嘅？點解會淋喺你老婆身上咧？所以當時佢鬧咗我老婆，唔係鬧咗我兩個家姐啊嘛，當時啊嘛，所以我媽就發嬲啊嘛。點解要鬧你兩個家姐咧？就因為我老婆打咗我老媽子。咁點解你老婆要打你老媽子咧？就當時就俾咗啲偷偷去神婆嗰度買啲藥。咁我又問你，咁你覺得你媽子啱唔啱啊？佢肯定唔啱啦，肯定唔啱。咁你都覺得佢唔啱嘅，咁有咩好講啊？所以而家都在嗱，你睇下人哋啊，嗱，我連啲人嚟上嚟啊，嗱，你聽聽人哋啲聽眾講下嘢啊，嗱，喂，你好，
你好啊，倒數第一咪。喂，你好啊，男人嚟嘅呢個又。你好，倒數第一咪又係男人嚟嘅，出下聲。喂，咁咩嘢男人嚟嘅咁搞法啦？你家姐，喂，你聽我講先，你家姐係嫁咗佢去潑咗個水，做咩翻嚟搞搞震啊？你係咪男人嚟㗎？如果你係男人嘅，因為人哋你老婆咁計啦，都係人哋個好嘅女嘅，但係到你屋企係咁樣嘅，唔得㗎喎。但係你娶得人哋個女咧就要負責任。點解你阿媽臨死俾你老婆，你都接受得到嘅？你想同佢瞓448嘅你嚇，想同佢一齊咧？喂，你又有家姐啊，靚仔，你有家姐，人哋你姐夫咁對你家姐，你舒唔舒服？係啦。我老婆當時就恰我阿媽，就唔尊重我阿媽。我家姐又有細妹，人哋咁啊，你家姐你舒唔舒服？我本來唔想嚟噶啦。我家姐生咗兩個女，生咗兩個仔，當時我自己又冇仔。喂，你生仔生女關人哋咩事？關你老婆咩閪事啊？係啊，我係男丁啊嘛，當時嘛，我係男丁啊嘛。你男啊你，我啲唔通啊女噶？神咩？你係男丁係如何啫？你唔可以怨人乜個？唔係咁，你阿媽乜年代啊？我九幾年嗰陣。你阿媽做事你即刻控制。假如生咗好賢啦，拆屋都冇事啦。所以你上嚟真係冇用。真係我都話想屌柒你啊！都講真，佢為你老婆唔舒服嘅啫。我又唔識你老婆。唔係為老婆，為女人唔舒服。係啊，冇錯，講錯咗。真係㗎，有時啲嘢為女人唔舒服。有大姐老妹㗎，係咪咁講啊？人哋都係個公主入到你屋企。一般做新抱咧，好尊重啲老人家嘅，但係兩個家姐都生個仔落。人哋咁對你阿媽舒唔舒服？你阿媽尊重人哋，佢先尊重你阿媽㗎，明白冇？佢冇條件嘅，你知啊？你有條件。我阿媽都係冇心嘅，我阿媽都係冇心嘅。平咗添喎，唔係話咁粗喎都冇。有時啲嘢。你要我阿姐啊，你個假如啊，唔係話乜嘢啊？你咁係黑幫我阿姐嗰啲啊？佢見我老婆咧4個月去落咗佢，但係我老婆又唔願意，佢又唔制咁樣。我問你啦，唔係思考啊！我問你啦，痛嘅係你定係你老婆啊？你4個月你走去，你以為落就落㗎，唔痛㗎，阿哥哥。啊，你好似真係咧，你講住嘢咧，好似唔知，即係你坐住唔知企住嗰種痛嘅哥哥。係咯，你以為生個小朋友落過咧，就咁屙咗出嚟，就咁刮咗就唔痛㗎？啊？你唔知痛㗎？你試下，你有冇生痔瘡啊？冇啊。咁你做咩唔生啊？你生咗之後，你自己攞支匙羹落去刮下佢。我初啊生個女又係人哋一條村就話我一身係外父相噶啦，我都冇有驚佢。我鄉下又係好威衰喎，個啊，我大佬生咗3個仔，我啊生咗1個女，嬲到閪嗰個咁。喂，我避難咁避喎，9幾年啊，假如生咗好嚴噶啦。拆屋噶啦，所以話咯，咁你生個女俾人睇得起咩？真係嘅，俾人睇唔起噶嘛？睇唔起你唔可以俾你阿媽臨死，你老婆點會睇唔起咧？我想問下你點會睇唔起咧？我阿媽都夠嚴重噶啦，又係重男輕女噶啦。喂，你咪嘈啲喎，我老婆。你阿媽好嚴重嘅咩？倒數第2咪。係喎，我阿媽又係幾惡嘅喎，你咪嘈喎，我老婆啊，我話你要我搬出去。即係你叫你老婆搬？叫我老母啊！點解會叫你老母搬嘅？係啊，要我你分開住，你咪嘈。我倒數第1咪你好。我係咁八。你講嘢啊！倒數第1咪，多謝你啊！聽唔到？聽到啊！我試下哥哥食唔食啊你？咩意思啊？咩意思？好煩啊嘛！你聽唔到你講嘢。你聽唔聽到啊？而家聽唔得到。而家咧？而家 OK。聽唔聽到？你講啊。OK 啦。阿哥哥，你先生外父命啊，同埋你做咁多業咧，一世都唔會有仔生噶啦。唔好講得咁陰毒，姐姐真係啊！你兩母子陰毒，心態都唔好。你所以我都好無奈啊！我究竟做咗咩嘢？真係無奈，你知你阿媽做呢啲嘢無奈。點解冇奈啊？咪係咯，唔係思考啊！係啊，我啊咪咯講嘢就係咁閪直接得咯。
我媽都係太心急啦嘛，佢心急有個男孫啊嘛，咁樣。喂，你生個仔係仔啊？好似你一定要你阿媽咩？傻仔嘅，你自己都撈唔掂啊！以你咪閪樣啊！講真，咪踩你啦！咪啦，男人嚟生你，你睇下。聽我講兩句啦，即係你明白嘛？你前世你溝咗好多女，全部同你生女，你都冇怨恨嘅，明白冇？但係你千祈唔好人哋嘅公主當佢垃圾咁樣處理先得㗎，老細。唔係，等我講句啊，阿叔啊，既然你覺得啲女咁冇用啊，你阿媽都係女人啊，叫你媽趁地淋啦。冇錯啦，你講得冇錯。佢阿妹或者叫佢同佢阿媽生係生得出同埋唔係叫佢媽同埋佢家姐趁地淋啦，反正都係女。如果我家姐同如果我家唔係錯啊，我家姐如果對我老婆咁，我門口唔俾佢翻添噃。咁我哋屋企都要翻個男丁先得㗎，我哋啲思想啊。你算乜嘢啊？我三個阿姐，要咁多你好有錢嘅咩？兩兄弟，我三個家姐喎，你算咩閪啊？唔係錯唔人唔係曳你啊！你好閪有錢啊！係啊，你做咩工㗎其實？我打份工啫，即係三個阿姐。我唔係講你啊，我講你個兄弟啊，上邊嗰個啊。一個宗族啫，肯定有家丁全香火我問你啊，你做咩工㗎？你嚟得我做咩工啫？其實啫。唔係，既然你咁重男輕女嘅情況下啦，講齋，我隔離嗰個第二咪。等我講完先啊！我講完我落咪，唔係我講完我落咪啊！唔好意思啊，我打斷一下。既然你覺得啦，呢女咁冇用、咁重男輕女嘅情況下啦，由你阿媽、由你家姐做起，叫佢哋趁地淋先啦，係咁啦，拜拜。咪啦，你好啊，三家姐你好啊。到我講咯喎。咁你阿媽生第一個係女啊，係咪啊？咁你咪有兩個家姐嘅？咪係咯。係啊。點解你阿媽嗰陣時唔落咗去嘅？有冇叫我食屎？我係仲有一樣嘢啊！我唔係重男輕女，我係有男有女，諗住呢個意思。咁你第一個啊？但係我阿媽生咗我啊嘛。你後尾先生你啫嘛？點知你生第幾個先係你啊？係咪先？你一開頭嗰陣時生兩個女嗰陣時，如果係重男輕女嘅話，我媽就唔會生女啦，係咪先？咁咪係咯，咁你首先就問下你啦，阿媽有冇生女先？仲有一樣嘢咁嘅，起碼屋企有個男丁，我都覺得咁樣先係比較咩嘅。阿哥，仲有一樣嘢，你阿媽同你啲家姐係咪有阿媽生㗎？你老婆冇阿媽生㗎？係啦，呢個正題。你個老生係屎忽度㗎？係啦。人哋一個人嫁到去你屋企。可以俾你哋屋企人咁樣待遇法，你有冇腦㗎你？我老婆原生咧，我都無意間，但係我自己有兩個女，佢自己一個落，咁再生女，你叫佢點做人咧？咁你唔好做人啊！你娶佢做乜嘢？我哋跟住啊！咁咪清明又你知唔知生仔生女唔係女人決定㗎？如果我係唔中意個女啊，我見到陀女我就會落咗佢啦，係咪先？咁點？你知唔知生仔生女唔係個女人決定㗎？係個男人決定㗎。係你自己決定啊！係你自己決定㗎。其實你明唔明啫，哥哥？係你自己冇嗰個命水啊！咪係咯，你做埋呢咁嘅陰質嘢咧？我好似頭先嗰個阿姐咁樣講啊！你真係冇女命噶啦，冇仔命噶啦！你一世做外父啦。喂，嗰隻靚女嚟聽我講先，我隔離屋啊，長一輩咧。而家三個女夾埋一個字，我乜嘢都冇做。我話俾你聽，跟住啊，嗰隻閪佬啊，全部咪結咗婚啊，一個細仔，一樣生4個仔，都係女，我都開心到。又咪結婚點啫？生仔係點啫？知唔知啲女好有用㗎？而家三個女夾埋一個奸字啊！黐線啊！你咩思想嚟㗎你？你咩人嚟㗎你？你思想石土不化。女係有用，但係男仔咧更加之有用。你黐鳩理解嘅。你喺邊度出嚟㗎？喺男人喺你老豆喺你老母嗰度出嚟㗎。咩大細啊？你有咩用啫？老婆冇護唔住。男仔生咗之後可以跟我姓㗎嘛？以後三個女死夾埋喺邊度得個奸字咧？你咪有毛病㗎？你個腦。一米，你幾多歲啊？出嚟㗎？黐鳩撚出線嘅你都。唔係一個出嚟啊！一個講。唔係，我就係唔明白佢點解三個女夾埋一個奸字啊？咩問題啊佢？唔係阿哥，你幾多歲啊？ 40幾啊？ 40幾？你有冇讀過書㗎？
孫姐姐3個女真係一個奸字喎，你係咪肯定唔識字嚟？你肯定唔識字嚟。聽我講兩句先。兩個女一個男嬲字啊，識唔識啊？唔係啊，佢寫晒出嚟啊，直播間個閪仔。繁體字啊，繁體字咪3個女咯，係嘛？咁都死係俾你諗得出嚟噶喎。咁想點啊？係咪想推冧佢啊？你係咪想推冧佢啊？真係冇用噶，呢個男人，人哋都係公主嚟嘅，做到佢老婆係點到佢甩褲添喎，冇用噶。佢個女老婆翻嚟係你好啊，金德哥你好啊，俾阿芝芝講下先。喂，你好啊，小燕姐姐。喂，我就係講兩句我落去啦。Hello，芝芝。Hello。喂，我想同你呢位男士講啊，頭先你咪話咧，如果生女咧會俾人睇唔起啊，係咪啊？我覺得咧，最俾人睇唔起嗰個係你啊！你個咁嘅趴街，我話俾你聽，講兩句，娶個老婆翻嚟唔係攞嚟錫，係攞嚟俾你啲家姐攞嚟淋屎嘅。話俾你聽，你連個老婆都保護唔到啊！出街俾人笑啦，你個死人白痴仔，我落去啦。喂，我又冇對我老婆做緊乜嘢，係咪先？我又冇對佢乜嘢，叫你家姐冇對佢好差。係淋你個屎忽鬼啊！話俾你聽，最好食埋佢添啊！我落線啦，拜拜。喂，咁我仲話就係臨時添喎，喺佢老婆面前啊，屌啦！你就怕，如果生個仔好似你咁型，係咪乸型咯？喂，我想問下你咧，你老婆咧俾人淋咗屎之後咧，你點樣幫你？有冇幫你老婆沖洗啊？冇啦，聽人佢黑月。唔係啊，我想上嚟同個男嘅講一聲，我當時聽到佢講話，佢阿家姐翻去。點對個老婆之後咧，咁咪佢話佢大家姐生咗2個仔咩？咁證明你姐夫咧種得啊，不如叫你老婆去播種啦。你冇你啲種，我老媽子俾趕咗去啦。一般老婆咧肯定尊重個家婆噶嘛。點尊重啊？尊重下有先。我都以為佢做得邪啦，一張外邊住。人哋晚輩先尊重你啊！阿生你上嚟係咪想同個老婆箍煲噶？到依家。咁其實你想點樣嘅？咁我哋傳統嘅驅邪方法肯定用屎同尿啦，係嘛？咁樣啊？你到底想點？我問你，你到底想點嘅？你死嘅連上嚟，你即係當人哋保姆啊？係咪想嚟俾人搞啊？我想解釋下，叫你。
如果係咁樣嘅，你同你老婆拜拜啦，你儲個第二個3分。唔係思考啦，官菜啊！你3分啊！去你阿姐度得唔得先？啊，唔係話我講嘢咁出嚟係嘛？你舒唔舒服？傻仔！唉，唔好咁樣講啊，等下封號啊！唔舒服啊，唔舒服，頂佢唔順啦！喂，你好，倒數第一咪。唉，你都慢慢傾啊！你啲死牙肥燈我講唔明嘅。你好啊，倒數第一咪。誒，稍等陣，我再講。我啱有電話入。啊？阿哥哥啊？誒，哥哥，嗱，我同你講，我估計你嘅心態咧就係話你好想接你阿媽翻去。係啊，冇錯啊，係啊。但係你老婆唔同意係咪？係冇錯，係冇錯。我同你講，冇機會噶啦，除非你老婆咧，除非你換過個老婆。又唔通又再揾第二個咧？等陣間又生女點算啊？係嘛？咁佢而家仲未生得到啊嘛？你呢個老婆都冇同你生，你揾個第二個老婆啦。如果咁樣講嘅，就係哥哥，你真係有冇心同你老婆一齊生活噶？有啊，而家我老婆生咗2個女，按照我媽嘅遺傳，前面2個女，咁我老婆肯定就生個仔噶啦。我係咁樣諗嘅。你唔使講啦，你第一個老婆生咗2個女，你後邊你老婆自己又帶咗個女過嚟，佢後邊佢願意生就係好，就唔願意生嘅，你仔女都冇呢輩子。所以咪頭痛咯，而家咯。冇得頭痛噶啦，哥哥。你而家好好地有頭家嘅，你唔好作賤，把那個家已經作出去啦。你而家個老婆肯跟你過日子嘅，你好好地同你老婆過，大嗰3個女，佢願意生就生，唔願意生就算啦。咁至於你阿媽呢，獅子之仇呢，永世難忘嘅，就好似如果你有人殺鳩柒咗你吓，咁你覺得你阿媽會唔會？你人哋作即係點講呢？你阿媽會唔會原諒人哋呢？如果我執你食嚿屎嘅，你食唔食咧？肯定唔食啦。咁咪就係咯。咁我同你講，嗱，生仔生女咧，你同你講話係男人嘅問題，你可能唔明。我同你舉一個例子。大把女都落到幾個啦，畢竟未出世啊嘛。我同你講一個例子啊，懵丙。你講。你放啲葱嘅種子落我個田度，會唔會生出韭菜出嚟啊？會唔會啊？唔會。咁咪就係咯，你明未？即係你自己啊，你自己肥出嚟嗰啲咧係女嚟嘅，咁佢生喺個田長大啦，都係女嚟嘅，係你問題啊！你問司機員，佢老豆種韭菜會唔會變成葱嘅？唔會噶。咁葱同埋啲韭菜啲種子一齊放啊嘛。咁一齊放會變得咩啊？變得韭葱定葱韭啊？定係葱韭啊？種子有2種啫嘛。咁係你問題喎，你肥出嚟嘅都係女嘅，咁你點啊？咁你咁嘅比喻就唔啱啦，係咪先？都要50%嘅機會嘅。機呢啲係咩機？我同你講啊，抵你一世冇咗送終啊！你啲咁人，你又錯咗啦！你又錯咗啦！阿姐姐，你又錯咗啦！我錯咩啊？最關鍵係大佬，你攞屎淋老婆喎！你仲係咪男人嚟㗎你？唔係佢攞，佢媽。係明我。咁佢冇阻止嘛？證明佢默許㗎啦。佢呢個媽寶嚟㗎，阿家姐話乜就乜，個老媽話乜就話乜，個家姐話乜就乜。咁反而係孫姓係簡姓，係作決斷種子係生咩㗎嘛？呢啲命我決定㗎嘛。係我想講啊，葱同埋韭菜種子一齊放，意思就係你同埋其他男人一齊肥你老婆，咪有機會生仔啦。懵丙係咁啦。嗱，阿哥哥，我哋唔好咁樣吓，我哋咧，你聽唔聽得到啊？人哋咁樣講咧，就證明咧，呢個姐姐真係三觀不正啦。唔係，佢嘅意思即係話你想生仔嘅，你可以將個老婆唔講啦，等下彈我槍啊！屌，將老婆借出去，或者借你姐夫用啊？呢啲我唔講啊，呢啲太影鳩就響啊！你唔講得我講，係講得啊嘛？你明唔明咩意思啫？我首先唔好講老婆攞唔攞嚟錫問題，最起碼就係尊重。我而家唔係唔尊重佢啊，我而家尊重佢啊。尊重佢就唔好帶翻嚟。如果你係有足夠尊重你老婆嘅話，你屋企啲人唔會咁樣對你老婆，唔敢咁樣對你老婆。阿大佬，美女啊，呢啲明我可以決定得到噶嘛？呢啲嘛係嘛？
我都好無奈大佬㗎。啊，你成年人嚟㗎，你唔係殘咩廢㗎，你識行識喐㗎，你有態度㗎。如果你對你老婆係維護你老婆嘅話，你嘅家姐係唔敢喐手㗎，你嘅老母係唔敢喐手㗎。係啊，因為一個男人咧係決定呢個女人喺佢呢頭家嘅地位嘅，你自己都唔捍衛佢嘅。你身邊嘅人咧都覺得佢唔生性嘅，佢唔聽話嘅，佢唔值得俾尊重嘅，咁咪臨屎就臨屎咯，蝦得就蝦咯。你睇下7個月嘅肚突然之間冇咗，如果俾第二個咧，已經係棒鳩柒死咗你哋咧，然之後咧同你拜拜噶啦。係啊，你兩單嘅啦，首先就係你搞咗七個月嘅肚你都冇咗，跟住有一個就係你攞屎淋，我同你講，淨係呢兩條罪有我煮死你成家。我都唔會同你喺埋一齊啊！你就算你3、4分咧，你都遺臭萬年噶啦。我覺得咧，如果有人嫁俾你咧，我覺得你都執地落地喊3聲啊！燒高香啊！你快啲去裝香還神啊！咁我老婆都唔離開你。你而家好難講嘅。如果你接你阿媽翻嚟嘅，你肯定你老婆同你拜拜。我同你講，唔使講嘢噶啦呢個。所以而家就好為難咯，而家咯。唔使為難啊！3姊妹出錢夾錢去請護工。咁簡單，咁你咪你自己負責你阿媽咯。係啊，你可以晚上唔翻屋企，走去照顧佢，攪屎攪尿都得噶。你去24小時服侍你老母、你老婆，我相信你老婆唔會有意見嘅。你唔好叫你老婆，你唔好叫你阿媽翻去你老婆面前篤眼篤鼻就得啦，明唔明啊？明嘅就落去，唔明嘅可以繼續講。我同你講，如果你接咗你媽翻屋企嘅話咧，你嘅婚離硬噶。當然你想3分，想搵個人翻嚟繼續試下你可唔可以生仔嘅話，你都可以試嘅。唔搵咯，跟住搵第二個，跟住又係女，咁點算啊？咁咪又咁咪就係你知咪得咯？真係咁咪死啦！咁咪真係。你知就得啦，大個又女，證明你自己知道你自己生唔到仔嘅命。你好啊，楊小姐。你好啊，楊小姐，你出咩聲啊，楊小姐？靚仔，我同你講啊，你而家你阿媽而家一個人住好啦，唔好再同你老婆住啦。如果你老婆而家係落咗，就算後來係落咗，都係以後跟你陰間都係跟你嘅。你想話想生仔，陰間嗰個你落咗咁狠心入咗佢，絕對唔會俾你生仔。呢個楊小姐你咁熟悉嘅呢個嘢，你懂㗎嘛？陰間你都噏得出嚟㗎。因為落一個都真係等於係人嚟嘅，養大咗之後一樣要娶老婆嘅，同佢知唔知啊？明白。人哋你唔要佢，即使你就算點樣都好啦，同邊個都好啦，佢阻住你生仔，因為你太狠心，唔俾你生。嗱，你睇清楚啦，人哋富城都3個女嘅啫，知唔知啊，靚仔？富城佢有錢有米啊嘛，我冇佢咁有米啊嘛。你冇米你仲學識人哋咁樣？生個仔出嚟繼承財產啊！你有乜嘢啊你？靚仔啊，你唔好追求仔啦，你以後成咩型啊？生咗出嚟都小朋友嚟啦，呢個奉子日月。我同你講啊，啲哥啊，佢肯定報你個仇嘅。你以後你自己，你阿媽呢個細路仔肯定報你阿媽仇嘅，因為你咁狠心落咗人哋仔。咁樣嘅話，你陰間都仲要陰地，你阿媽都唔知點辦你啊！你等住啲錢嚟。呢個我就唔講佢哋點樣啦。你總之你唔好帶你阿媽翻嚟啊，哥哥。我睇你都唔係話壞到入透嘅。因為呢個細路仔係成形噶啦，你咁樣咁慘，你唔要人哋嘅話，呢個細路仔肯定有報仇嘅。呢個男嘅唔係壞，佢係懦弱。佢根本上喺屋企都冇地位，佢家姐嘅地位永遠高於佢。明唔明啊，哥哥？你要好好地護住你老婆先得噶，唔好帶你媽翻去啦。你要盡孝嘅夾錢啦，同埋多啲過去睇啊。好唔好？阿大哥，我同你講啊，你又養老啊，都話啲女睇你就冇仔去睇，你越走越遠睇啊，入邊一個係仔服侍老豆老母喺病床嘅，90%都係女嘅。你而家冇帶你阿媽翻去。如果再同你老婆係有咗啊，女啊照生，你兩個已經都係已經結婚啦。呢個9908話咧，我係潮汕嘅，10個女1個仔嘅佢有。
咁我都真係死火你唔好帶你阿媽翻去啦。咁樣呢個9908你可以連咪㗎嚇，你10個女1個仔係咪？我都唔知你點生嘅。姐，我諗先啦，考慮先啦，多謝你啦，今日落去先啦，好冇？多謝你先嚇。咁你有心改你就有心咯，我睇你都冇心㗎啦。咁樣我老婆而家有心講啊，我會聽你意見咯，而家咯。還神啊，大佬！你有心嘅你就自己諗啊。OK 啦，好，多謝，落啦，拜拜。好啦，拜拜啦。唉，死！我睇佢啲態度都一般嘅啫，唔係講笑。想連麥嘅打我想連麥啊，聽人哋嘅故事，咁唔自己人生啊！